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lue 藍依依，相信大家見到呢個圖案都估到係咩嚟啦，係咪？呢個係一個蝴蝶嘅圖案嚟嘅。蝴蝶喺 face painting 入邊呢，千變萬化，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嘅 design 嚟嘅啫。咁佢就要配合到用到海綿啦，同埋一啲嘅車角掃嘅，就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啦。用海綿拎咗足夠嘅顏料，之後印喺面上邊，要印多幾次先會出色嘅。蝴蝶嘅底色咁樣就完成啦。用掃嘅尖端畫出一條幼嘅斜線，之後再畫一個曲面。哎呀，有少少底色突咗出嚟，不過唔緊要，補翻色就可以啦。視乎面型嘅大小，再畫多2-3個曲面，向住眼頭拉一條直線。記得留意住斜角掃筆鋒嘅方向。完美錯誤示範之角度重要性。因為呢個角度唔就手，所以畫筆嘅角度就改變咗啦。變相呢，線條就好粗啦。畫錯咗唔使驚，你睇下杯姨姨個樣幾淡定就知啦。哎呀，頭先畫錯個位真係唔得，我哋加啲顏色去掩飾一下先。之後就畫埋蝴蝶身體嘅部分。加翻少少嘅點綴，模仿翻蝴蝶嘅花紋，按住你嘅風格去設計佢嘅花紋啦。用白色或者其他顏色都可以。哎呀，你睇下蝴蝶嘅身體同我膚色實在太似啦，要加多少少嘅顏色去凸顯翻佢先可以。想睇更多快速又簡易嘅面部彩繪影片，記得 CSL 3部曲啦。